簡單你見到10張 slide 就係佢咁樣去做出嚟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智多嘢講。我已經超耐冇拍過教學片啦，我都覺得係時候要拍一拍。我今日想介紹一個咧，我係極度推薦嘅 AI 啦，就係叫做加密幫手用 AI 去整 PowerPoint 啦。咁咧嗱，我唔係嗰啲逐個掣解釋嗰啲，我直接講係要啲乜嘢嗱。呢度最緊要係呢個掣新建個 PowerPoint 出嚟，中間呢個生成就係咧，簡單嚟講就係你俾一個嘢俾佢，一度就係填你想要啲乜嘢嘅。咁我整個例子啦，當係日本拉麵咁樣啦，之後就生成大綱，呢個最緊要。嘅咁，大家我係講主線，所以我飛跟住之後一路飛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入邊嗰啲圖片嗰啲我唔敢啦。咁咧就最緊要下邊個掣生成，咁咧10張 slide 你見到啊，咁跟住之後你見到咧一路咧佢啲相咧佢係自己揾或者係用 AI 整嘅嗱，呢一度咧你可以改嘅，即係靚嘅位就係佢已經整好晒啦。咁你可以改嘅，改嘅意思係咩咧？呢度卡片樣式你可以改咧，你可以改佢而家呢度咧嗱，話佢而家相係左邊啊嘛，你可以轉轉到係右邊啦，或者係我唔中意嘅，我中意上面嘅，或者我係唔中意圖嘅，或者我係中意佢作為 background 嘅嗱，我覺得呢個係幾 pro 嘅，其實呢個作為 background。我講一講呢個圖啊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呢度咧係 show 緊咧，佢其實究竟佢嗰個係嗰個圖係啲咩嘢？咁呢個原來係 AI 圖嚟嘅，咁佢本身嘅指令咧，佢已經幫你填埋，就係話係一個 steaming hot bowl of Japanese ramen，即係佢已經諗埋啦。咁嗱呢度你可以改嘅，改咧享受緊食拉麵咁樣樣。咁呢度咧，即係例如我唔中意個圖，咁我可以嗌佢 gen 嘅。咁嗌佢 gen 嘅時候咧，咁嗌佢 gen 咧下邊度咧就係生成啦。嗱，我中間嗰啲入邊教嗰啲我飛啦，我唔講啦。咁生成咧，好啦，咁我要呢個即係頭先講話講享受食拉麵啊嘛。咁佢又 gen 咗呢個出嚟。咁你見到呢個有圖啦，咁你可以揀嘅。其實佢通常咧似個 gen 咧就會 gen 3幅嘅。咁例如話呢個啦，呢個靚女啦，又或者呢個男仔啦，又或者係呢個卡通咁樣啦。咁我覺得靚女吸引啲嘅，咁樣我就擺呢個啦，5大基本元素咁樣，咁佢排晒出嚟。呢個就係整得最人整嘅時候就係最煩嘅，就係點樣排位咧。我撳呢度嗱，呢個就係控制緊成個呢5樣嘢㗎嚇。嗱，呢度你見到咧，佢可以俾你揀。而家呢個叫做純色方塊搭配圖示。咁我可以揀，例如話啲乜嘢咧嗱，即係其實揀緊嗰5個要素，我點樣排啊？嗱，即係當我係用項目符號嘅大型項目係一個項目，簡單講最尾究竟 output 出嚟嘅。咁呢個 output 嘅話咧，其實就係喺度一揀匯出呢度，佢可以匯出俾你揀 PDF 啦、PowerPoint 啦或者其他嘢。簡單你見到10張 slide 就係佢咁樣去做出嚟啦。咁呢個以一個免費嘅AI 嚟講啦，我覺得呢個係極度有用嘅。希望能夠幫到大家作為懶人可以整到快捷簡單嘅 PowerPoint 啦。好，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，歡迎俾個 like 同 subscribe，嚟緊會繼續更加多嘅 AI 教學懶人包。拜拜。